蓮藕切好用鹽水浸住佢，因裏邊仲好多泥，要揾個細嘅牙刷刷一刷裏邊。你哋好嘛？今日煲蓮藕章魚豬骨湯。大家好啊！又到湯水時間。湯水好重要㗎，可以保五臟六腑，調理身體。今日介紹蓮藕章魚豬骨湯，材料喺晒呢度啦。有章魚、豬骨、紅棗、蓮子。章魚好大隻嘅，一隻就夠啦。煲出嚟啖湯好甜㗎。仲有紅蘿蔔。你哋好嘛？我係 Lina，祝你哋有個愉快一日。當然唔少得主角啦，蓮藕。蓮藕切好最好用鹽水浸住佢，因為好邋遢嘅，裏邊好多泥。呢度已經切好晒，準備好洗乾淨晒啦。仲有蓮子啊，蓮子要用水浸住佢先。蓮藕有健脾養胃、補氣養血。蓮子有清熱解毒、促進代謝、助睡眠，有大量鉀元素，維持心臟功能。洗淨浸一陣，稍為有少少軟身就得啦，唔使浸太耐㗎。哇，話咁快就煲好啦，時間過得真快。睇下啖湯幾靚，好濃啊，好甜㗎，夠晒營養，料足。章魚蓮藕豬骨湯，好啦，睇到呢度請幫忙點個讚。如果你未訂閱嘅，請多多支持啦，唔好放過啦。同埋請幫忙分享出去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，下片見，拜拜。